成日咧都有人問我翻 intern 係用咩袋，咁啊啱啱咧就抄翻咗幾個我最常用同最中意嘅袋出嚟啦，全部咧都係我自己買同埋冇贊助嘅。咁我由最中意嗰個袋開始講起啦，呢個咧係 Rebianco 牌子嚟嘅，係香港本地 brand 啦。佢嘅皮咧係嚟自意大利嘅，成個袋都係啡色，正正方方係成個盒咁樣，好搞笑。但係咧佢裝到好多嘢，個設計咧有少少似 Hermes 嘅 Birkin 球，但係價錢咧真係親民好多。我最中意咧就係佢個白色車線，成個袋嘅線條咧係俾佢 highlight 晒出嚟，好有質感。跟住呢個 Charles and Keith 嘅藍色袋仔咧，可以扯咩又可以手玩。我當初見到呢個淺藍色就忍唔住買咗啦，真係好夢幻嘅好天藍色。佢係好裝得嘢嘅，翻工帶嘅嘢咧全部都可以擺得晒。呢個手袋成個餃子咁樣呢，其實佢係有3個孭法㗎，不過佢真係裝到好少嘢啊，小塊包嚟㗎。跟住呢個 Tory Burch 嘅斜孭袋呢，係粉紅色配金色鏈嘅，我見到嗰下呢已經係好忍唔住㗎啦，因為長方形細細個啦，但係呢佢係好 Q 嘅。最驚喜呢係佢裏邊呢係有裝到卡嘅內格，所以都幾實用。最後呢就係呢個 Coach 嘅灰色手袋，呢個呢相對成熟少少，但係佢真係好裝到嘢㗎。咁呢5個呢就係我翻工平時最常用同埋最中意嘅袋啦。咁你哋最中意邊個呢？留言話俾我知啦〜